各位香港街坊，如果想翻嚟大陸養老，但係又唔想使太多錢嘅話呢，咁呢條片絕對啱你啦！大家好，我係 Jerry， 今日帶大家嚟睇呢個珠海湖山春曉嘅項目，而且佢係由星河地產開發嘅，同時呢個係位於珠海嘅斗門嘅中心位置啦。咁屋苑嘅話呢，我哋翻到港珠澳大橋講緊都係30分鐘左右一個車程啫，而且發展商仲配埋樓花俾你，方便我哋香港嘅業主呢直接落樓就可以翻香港啦。咁同時嘅話咧，呢個屋苑嘅話咧，佢係背靠我哋珠海嘅乾務山嘅。呢度嘅話咧，佢有一個空氣環境非常之好，直面嘅話咧，仲可以望到我哋一個白鷺湖，真係背山面水啊，非常之舒服。同時嘅話咧，屋苑我哋去到我哋珠海斗門最大商業廣場萬達廣場，講緊都係15分鐘嘅啫。而且萬達廣場隔離仲有一個貴州遵義嘅一個醫院，而且仲係一個3甲級醫院嚟嘅。同時嘅話咧，呢邊嘅一個醫療配套啊、生活配套啊，非常之齊全。而且咧，屋苑自帶咧，仲有一個超過1萬方嘅商業街啦。同時，依家落邊嘅一啲底商嘅商鋪已經陸續開業㗎啦，真係衣食住行樣樣方便啊！咁依家呢個屋苑嘅話咧，講緊都係5萬蚊首期就可以上會啦。月供都係2000零蚊嘅啫，真係方便我哋一啲想低價入手大灣區靚房嘅一啲香港街坊啊！咁呢個屋苑係咪咁正呢？我哋一齊上樓去睇下啦！嗱，嚟到我哋小區嘅花園啦，你睇翻呢個大草坪係咪非常之舒服呢？同時嘅話咧，週末仲可以約埋班 friend 過嚟呢度燒烤露營，仲使乜去公園啦？而且咧，屋苑咧自帶小朋友嘅一個活動區，仲有一個籃球場俾到俾你聽。嗱，嚟到我哋入戶大堂，佢係一梯一戶嘅一個設計嘅。依家呢種產品嘅話咧，喺市面上真係非常之稀缺，你可能過咗呢條村就冇呢個店噶啦。咁我哋一齊上樓睇下先。嗱，電梯出到嚟嘅話咧，呢個入戶花園咧，完全係發展商送俾你用嘅，足足有8個平方啊。咁過翻嚟，豪宅標配嘅子母門啦，同埋我哋嘅電子鎖啦，呢啲都係交付嘅標準嚟嘅。過翻嚟，你睇下呢個廳足足有7米嘅開間，直面咧可以望到我哋一個白鷺湖啊！平時坐喺呢度望星星、望月亮，或者喺呢度坐低飲茶，非常之寫意啊！而且呢個客廳嘅話，你睇下幾大，足足有80個平方，南北對流嘅一個設計，非常之寫意啊！過翻嚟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位置啦，好似我哋嘅廚櫃啊，我哋嘅3件套啊，都係交付嘅標準嚟嘅，而且呢度仲可以做一個中島台俾你聽。咁過翻嚟呢度嘅話咧，發展商仲做咗一個飄窗，完全都係贈送嘅面積嚟嘅。呢啲咧就係4代宅嘅一個魅力啦。同時嘅話咧，仲做咗一個8人嘅一個餐台，一家大細朋友聚會非常之寫意啊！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佢係139平方，實用亦係100%嘅。做咗3間房，呢一間客房嘅話咧，佢係直面都係望到我哋一個湖景嘅。咁過翻嚟嘅話咧，呢度同樣係做咗2間大房俾你嘅。過翻嚟衛生間嘅話咧，你睇到呢啲都係交貨標準，所有嘅潔具啊、洗手台全部都係交付噶啦。咁呢間嘅話咧，有一間客房咧，佢係做到270度，望到都係我哋湖景非常之開揚寫意嘅。咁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先，同樣佢係帶套間啦，而且你睇下270度嘅落地窗，仲帶一個 L 型嘅80公分嘅一個飄窗啊！平時坐喺呢度瞓下午覺都得啊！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佢總面積咧，佢係139平方嘅，實用率係超過100%嘅。嗱，咁示範單位我哋係睇晒啦，你係咪好心喐咧？咁11月份嘅話，發展商仲做咗6項大禮嘅喎。首先就係我哋個安心禮，成交咧即享28,880蚊嘅加裝大禮包啊！同時嘅話咧，仲可以擲一個金蛋，仲可以贏取我哋一個家電禮包嘅喎。而且咧，發展商仲送你24,000蚊嘅一個購房補貼啊！即係你喺呢度租樓，佢幫你俾1年嘅租金啊！咁同時嘅話咧，11月份買咧，仲送2萬蚊嘅物業管理費嘅。同時嘅話咧，每個禮拜都有5套嘅一個特價單位俾到你，最低嘅話5萬蚊首期就可以上會噶啦。同時嘅話咧，成交仲送一個萬元嘅家電大禮包俾到俾你，真係買家私都唔使操心啊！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依家講緊5萬蚊首期，月供2000零蚊就可以買到一個3房2廁嘅單位啦。咁如果你想了解更多嘅話，點擊視頻下方 WhatsApp 揾 Jerry 帶你實景睇樓啦。